唔同嘅 formulation 啊。咁我想分享下咧，我對刮痧呢一個少少嘅認識啦。因為咧，我個人係好相信刮痧，因為刮痧其實咧係幫你啲血氣可以行嘅，即係成個 circulation。因為最基本咧，人就係需要血同氣，但係佢哋要行先至得。咁其實我前2日咧，我帶俾大家睇下，你見唔見到？佢 show 佢個，係你見唔見到？哇！因為我就做咗刮痧，咁呢個係身體啦。咁你見到我咁都會做嘅，就係梗係面梗係一定要做啦，因為身體就可以承受嘅力大啲。但係咧，塊面咧其實都有好多穴位我哋可以通嘅，同埋咧我哋教下大家點樣揀刮痧板。其實咧唔需要好貴嘅，好老實講。你揀一個咧唔好太薄嘅。嗱呢一個咧，其實呢個唔貴嘅，係啦。質料咧少少，呢個好似係牛骨係嘛？定唔知羊角定係呢個？咁咧佢只要咧，你記住買翻嚟嘅時候咧，唔好有刮邊，係有少少嘅滑度。係啦，咁啦，咁而呢一個咧，通常平時我哋啲刮痧咪心形啊，呢啲都好用嘅。其實我屋企有好多刮痧，不過最新我嘅摯愛就係呢一隻啦，因為咧佢有個柄咧，好容易可以刮埋後邊啊。係啊，因為咧，首先刮面嘅之前咧，所有嘢通咗條頸先，因為頸好多淋巴嘅，同埋咧佢有個呢啲位咧，又可以尖又可以平，我覺得夠晒用噶啦。咁咧，你首先咧你要通晒開手，都有刮痧嘅痕，係通開晒你啲呢啲。大家記得搽啲油先喎。係啦，要搽啲油先啦，咁你就可以或者即係精華都得嘅，不過通常你油就好啲，因為油就好推得耐啲可以，精華好快會推到乾咗，係索晒。你首先咧就要推開晒呢啲頸嘅位，係啦，咁我通常咧都會咁樣喐，跟住帶佢落嚟，因為你條頸一開咧。你啲淋巴通咗咧，你啲血氣佢先可以手到上腦，呢塊面嘅面色先至行到㗎，係因為唔係淨係喺塊面度聚住噶嘛，咁你要將你啲嘢咧我就會刮啦，同埋咧呢個好在咧呢支嘢咧可以刮埋後邊啊，後邊咧邊度後邊啊？後邊頸點解我會話後邊都要刮咧？點解？因為我哋成日都要睇手機咧，成日搞到你呢度咧，你好緊咗，係啊，好緊咗之後，其實你呢個合頭咧好容易出嚟㗎，係啊，雙下巴係啊，你要咧呢後邊個肌肉咧扯得翻轉頭咧，你個條頸就會咁樣。呢個係呢個係真係我成日都會咁樣做。係呢個刮幾耐刮幾多下咧？嗱，你每一日刮咧，其實你唔需要太大力同埋唔需要太耐。係，但係呢個係 habit 嚟嘅。係係啊，即係等於我陣間啲飲呢啲都係啦，即係 habit 嚟嘅。即係你 habit 轉咧，你個人就自然跟住行嘅。你每日一小步，咁你呢個刮咧，由後邊開始嗱，呢個刮下後邊刮埋喺後邊。咁咧，你當你後邊嘅肌肉咧都可以成日咧 exercise 佢嘅時候咧，你就幫你扯翻條頸，你唔使下都下咁樣。哦，係啊，因為咧我成日刮淨係刮呢個位咧，就冇刮你講嘅後面。咁你用呢個就好刮咯，後邊。係啊，呢個好揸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後邊就你隻手要好長先得啦。係。咁呢個就可以做啦，當然每日都做。咁其實你後邊自己都好舒服嘅，因為我哋睇手機睇得太多啦，咁就好容易。首先你行路咧，你個人都會咁樣，加埋咧你啲嚿肉就會透出嚟嘅。係啊，咁係啦，所以呢個係好緊要。咁平時。係啦，做完呢個咧，我就會開塊面嘅穴位，有幾個穴位咧，我想教大家開嘅，因為咧，我覺得第一好容易出現老個樣咧，就係老態法令紋。係啊，係啦，所以教大家今日咧，首先咧要開幾個穴位，就係一個叫地倉喺呢度嘅，係啦，就係先頭啲法令紋嘅底尾。係啦，咁咧你按落去少少打一圈，打咗幾秒，跟住咧上去 set 咁樣行上去，係啦，去到呢一步咧就叫迎香，又喺度捽少少，係啦。跟住咧就去到，我都要抄低你嗰啲穴位名先。我抄緊啦，蘇蘇，我抄緊。係啊，好記。佢哋都係迎香，係迎香，係好易記嘅就係迎香，你近住個鼻香味咯，係咪？呢個喺最底就叫地倉啦，係啦，迎香。雖然有時我都唔記得啦。跟住呢個叫精明，眼睛個精，係啦，明亮個明。啊，呢個位又係精明，冤冤地嘅其實係啦，我就用呢個位。咩眼？呢個眼頭呢個位啊？係啦，眼頭呢個位係啦。咁你呢個嘢就最好啦。係喎，係啊。所以呢個嘢咧。一定都好好用嘅，咁樣咯。跟住咧就係有呢個叫做四白喺眼睛下邊，你啲人似白眼咁樣，你記住四白眼，記住四白啦。咁同埋呢個太陽穴啦，太陽同埋印堂位就中間呢個。咁你其實有好多穴嘅，不過我主要係開呢幾個穴位，同埋係啦。咁咧你開咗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將呢邊都係啦，做翻係咪呢邊做翻晒咁樣樣啦？係啦，咁啦，咁都得，或者眉心呢一個位都得嘅。咁你叫腰定嘅？係啦，呢個咁開咗去啦，咁跟住開咗之後咧，咁你啲嘢就開始順噶啦，咁你就可以做你平時做嗰啲啦，通常都係有香味啦，大家都好基本嘅嘢，係啦，咁通常咧我去完之後咁落翻嚟，去完之後落翻嚟，咁咧你就啲嘢就會行得好咯，其實最緊要係啲嘢行，即係氣血可以行咯，咁眼啦，呢啲位啦，係啊，我就成日都做嘅，其實咧你會覺得有冇效㗎？其實你當你慢慢做咧。我係通常咧沖涼嗰陣時會做啦，咁咧所以咁啊逼咗你嘅一個 habit，因為你沖涼就順便做埋，咁你就會刮呢度啦，跟住刮你裏邊呢一個位，呢一個係啦，咁咧你點解會覺得我會 feel 到有冇效？就係咧你初時刮嘅時候咧，你覺得好多棘嘅，即係啲筋膜啊打實棘咧，你之後你會刮咧就順，越刮越順啦，係啊，咁你就知道係 work，因為你諗下啲氣血點解行到就有結啊嘛，其實係啦，你要結住嘅話咧點會順咧？但係當你行咗嘅時候咧，咁你之後就會係啦，咁你可以去喐，同埋咧另一個位咧就係我刮到上嚟呢度。呢一個位，
點解咧？呢度咧就係你隻眼唔使咁耷啊！但係啲人以為淨係畫呢度唔係㗎，其實你呢個好緊要喎。係啊，你好緊要同唔係。喂，你擰過嚟呢邊先，你再刮俾大家睇下。呢個位好緊要，大家隻眼一耷嗰啲咧。係啊，呢一個位，因為咧唔好淨係刮眼，要刮埋。係啊，你要諗下佢裏邊個筋膜咧，佢嘅組成。係啊，其實黐埋一齊㗎嘛，一組嘢嚟。你要將佢呢啲嘢順晒啦。係啊，你得閒其實應該洗頭刮添啊。不過即係呢幾個位咧係。喂，你陣間幫我拍條片啊！係即係教大家。好。我哋拍呢兩邊都係啊。咁你隻眼咧，你諗下，你睇下我頭先咁樣刮隻眼，已經清咗少少係咪？所以你就知道其實佢係即係後邊斜。咪睇你個樣就知啦。所以我係好相信呢樣嘢咯，痛都要俾人哋刮，我直情嗌晒救命啊！咁，但係都要刮。係啦，因為呢個係即係唔好懶啊，係少少皮肉之苦，但係咧呢一個係可以你長遠，即係你個其實好易理解嘅。你諗下點解啲人你譬如你按腳啲腳就順啲，你啲血即係血液係流動啲。咁其實你身體其他嘅部分都需要噶嘛。同埋咧好多時咧呢個咁嘅我嚿呢個咁嘅死人肉咧見唔見到？好憎嘅，我成日都會推，因為咧我哋成日咧好多表情啊嘛，即係我呢個咧我成日都係咁樣，我成日都咁樣面嘅，咁咧就做咗呢嚿嘢出嚟，我成日都俾人鬧嘅。其實呢個樣咧就會形成我日久咧就變咗呢啲肉。咁成日我哋因為面部表情成日都有係有呢個肉。呢嚿咁啊，呢個嚿肉，咁咧就越嚟越大嚿咧。咁其實咧好多時咧，你見到好多人咧塊面都有一嚿嚿嘅，唔順唔滑咧，就係其實啲嘢結節咗咯嚇。即係好多你長年累月咁樣咧，其實一定係會，即係埋我哋會好多時都會慣咗某一啲表情。係咁，我哋某一啲表情咧，你日以繼夜咁樣做咧，你就會好似啲人點解會？即係個 frown 你呢度就會有啲紋咧。其實因為你成日都愁眉苦面或者咩皺眉啊、禿頭啊，係好緊要咯。即係你會唔知道自己原來呢啲少少嘅表情會日積月累。你諗下，你日日都做，你一日幾多小時，跟住你一個禮拜、一年、幾年之後，你條紋就越嚟越深噶啦。係當尤其是我哋流失咗骨膠原嘅時候，就更加 support 到咯。係。喂，咁介紹下你呢個補充骨膠原嘅產品啦，因為頭先就講咗咁耐，因為嗰個氣血，因為我就好相信，其實我哋即係如果要裏邊真係好出嚟咧，其實氣血係好緊要噶嘛。咁啦，所以咧，我其中我哋呢一個咧係我哋嘅 hero product 嚟嘅。我哋其實1月嗰陣時先至 launch， 我哋呢一個係非常之好賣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咧我哋其實成條 Line Glory 呢一個品牌咧係集合咗呢個 TCM， 即係中藥養生加埋現代科學嘅研究去做成呢個產品嘅。咁我哋係咧，其實你見到裏邊一包包啦，其實一盒裏邊有20包嘅。咁佢裏邊咧，我哋個 TCM 嘅組成咧，其實係有玫瑰啦、